Hello， 大家好。呢兩嚿牛展咧，就琴日中超個老闆去倫敦嘅時候幫我買嘅。咁我聽日去朋友屋企燒嘢食啦，我打算今晚滷咗佢，咁啊拎去聽日做小食嘅。薑、葱、少少紹酒，咁呢個牛展咧水滾之後出水3至5分鐘，爆一爆呢個料頭、薑、蒜頭同葱頭，加埋呢個葱、紹酒、冰糖、生抽、老抽。適量嘅鹽，熱水，加入呢個洗過嘅滷水料啦。咁最好揾個滷水袋袋住佢。咁我今次唔記得咗買牛展，用呢個中火或者中大火煮佢10分鐘。咁煮完10分鐘之後咧，轉小火煮佢1個鐘。咁滷水咧就最緊要將嗰啲肉浸過面，但係我呢個煲太細，咁我就用另外一個方法，呢個方法慳水慳力一啲。咁我哋煮完10分鐘咧，就將佢反轉，滾咗之後我熄火焗佢半個鐘，跟住再煮翻滾。如是者，我會係重複5次，咁呢個牛展就會腍晒，咁亦都唔使話連續煮佢1個鐘咁耐。我依家咧已經係煮滾，熄火，反覆煮咗佢5次，咁可以試下佢夠唔夠腍嘅。嗱，我覺得佢個腍度咧都啱噶啦。如果你覺得唔夠腍咧，你可以再煮多佢1次嘅。咁呢次煮滾之後咧，我就熄火等佢1個鐘。野餐喎，野餐可以喺樓係咯，可以由邊度買埋？咁啊又去咗嗰個連結嗰度游水，自己去邊度游水？直行落去好正，落水啊！不過咧，冰水。泊咗個車之後咧，行落去嗰個山坑咧，10分鐘。